其實咧香港支付裏邊有好多功能嘅，咁其實咧就繳費嗰啲我就到後邊嗰啲堂，即係我教嗰啲堂先再教啦，因為其實教唔晒嘅啲嘢。不過咧就係我哋教翻我哋今堂主力要講嘅嘢咯，好唔好？咁啊繳費嗰啲後邊先再講啲咯，即係等到大家再有緣大家相會嘅時候。咁樣咧就其實咧我想講下咧就你點知自己認證咗未咧？呢度就係講呢個問題咯。究竟你認證咗未？你未認證，即係話頭先我講嗰啲功能咧，8899你都用唔到，得唔得先？嗱點樣為之認證到啊？你自己嘅密碼，好啦，你自己用開嘅密碼。咁你呢度咧就撳呢個右下角有一個叫我的嘅有冇啊？我的。嗰啲密碼係咩密碼咧？你自己諗下呢個。係啦，我的。唔係啊，即係我唔識。呢個啊，我的啊，呢個我的。呢個你自己，因為你自己嘅我的，你唔知㗎。我的啊。呢個你自己啦。嗱，你撳咗呢個我的之後咧，個密碼都冇密碼，都冇。交易記錄。之後咧，你會發現咧就嚟到呢一版嘢嘅，去唔去到先？去唔去到呢一版先？去到呢一版咧講下啦，大概講下啦。嗱，第一嘢，我會好清晰見到自己咧仲有幾多 A point 嘅，係啦。咁呢度1蚊都冇嘅呢度，呢度爆幾字嘅啫啦。咁另外咧就加記錄啦，加記錄啦。咁另外仲有餘額啦、信用卡啦。嗱，如果原來可以申請呢個銀行戶口同信用卡嘅，即係依家可以嘅。寫係嘛？咁另外咧就可以，而家可以申請交通津貼㗎啦。即係如果你翻工有搭車嘅需要，係可以喺度申請。不過要留意翻，就係點咧？就係你到時搭車就唔好喺度卡啦咁大佬咩到卡啦嘅。我一日咧就用八達通啦，一日我用支付寶啦，咁梗係唔得啦，係咪先？咁你要長期用一種嘅支付方式。咁你長期八達通就用八達通去做嗰個交通津貼咯，留意下呢。咁呢個你知得㗎啦，因為我知道大家而家未必開工嘅，咁但係咧你起碼可以提下身邊嘅人，提身邊嘅。係啦，我喺銀行係咩啫？嗱，我同意同我 job look 試嘅，如果有筆嘅，因為有啲係可能大家未做到，咁你留低啲資訊，翻屋企慢慢操作係可以。好啦。係啦，又講下買銀行先嗱，其實呢個咧即係有買銀行頭先咪講咗啦，其實佢係有呢個儲蓄戶口啦，又有呢個信用卡戶口，信用卡戶口咧就叫做 Pay Later 嘅，佢嗰張信用卡 OK。咁通常咧佢會要求你除咗俾個人資料之外，要俾咩嘅？梗係入息證明啦、資產證明啦嗰啲咯。咁然後跟住佢憑呢啲嘢咧，先至會放一個信用額俾你嘅，係咪啊？即係基礎可能會俾唔多咯，俾5000蚊你使咁樣咯。即係每個月嘅嗰個 credit 啊，可能得5000蚊咁，唔係好多嘅。咁都係當係作為一個生活上嘅一個支出啊，使費啦。借佢係虛擬銀行咧穩唔穩陣？即係唔係實體咁去網上㗎嘛？嗱，其實咁樣嘅，本身咧買銀行咧就會係喺港島嗰邊咧揾一棟大廈買落嚟去做一個總行嘅。即係好似你哋理解嘅咩中國銀行總行、匯豐銀行總行咁啦。有嘅。佢後面會有嘅。咁但係係啦，但係個問題就係最緊要政府佢認佢係合法銀行啊嘛。咁啊有80萬嘅呢個保障額。係啦，保障額啊嘛。咁呢個最緊要咯，係咪啊？佢嘅冇實體卡，亦都冇實體嘅預結單，係需要你佢咧係啦，佢每個月咧佢會發一個信息過嚟就話。今期嘅預結單到咗啦，你可以喺個手機度點擊睇嘅，就係咁嘅意思，即係完全已經係無紙化㗎啦，係環保嗰種㗎啦，得唔得？但係每實體銀行都係危險啲。係咪啊？你自己考慮，自己考慮。定期係一定高啲㗎啦，咁佢。定期係咪一定高啲？唔係嗱，定期一定比佢活期高啲，但係咪一定比其他銀行高啲咧？就唔一定係嘅。虛擬啊嘛，定期應該比實體嘅銀行高啲。唔一定，唔使有得睇嗰個啦。你自己捉埋佢啫嗬，即係咁講。咁唔好講中，即係講意思即係你會覺得點樣理財比較方便啲，同埋你想分散理財啊嘛，係咪啊？係啦，分散理財。咁好啦，跟住再講下嗱，設定呢度咧，其實係做設定啲密碼嗰啲嘅啫，同埋設定啲字嘅大細。有時係咪咧？有啲同學仔咧個手機擺到好近都睇唔到係咪啊？咁咧就有得俾你撳睇下呢啲嘅設置最底嘅，最底嘅好底嘅，碌上啲，推上啲。我呢個電話比較長啊，我呢個電話比較長。好，繼續。好啦，跟住咧就仲有一個咧就叫認證嘅，個人資料寫住認證。咁如果你有一個紅點喺度咧，
即係話你未認證晒所有嘢嘅。佢可能唔係淨係要你俾個名嘅，可能要俾身份證號碼、俾手機號碼、俾住址啊，俾好多嘢喎。係啦，你俾得越多嘢，佢開放嘅功能就點啊？越多就係咁嘅。OK， 好啦。咁你會見到咧，我身份證明嗰度咧就會有我個名啦，有我身份證號碼啦，有我地址啦，得唔得 ？OK， 好啦。咁頭先咪講咗咪有交易記錄嘅，咁呢度咧就會睇翻究竟我使錢咧就使咗啲乜嘢嘅。咁我可以睇翻呢個月、下一個月，咁佢會有啲統計俾你睇嘅，即係究竟呢個月使咗幾多錢啊？上一個月使咗幾多錢啊？咁樣咯。嗱，呢啲簡單啲我就講下就飛㗎啦嚇。咁你哋揸緊機會要影相就影相，如果唔係我就飛㗎啦。飛咧，你飛咧？好啦，飛啦，我飛啦。去台灣、日本啦。係啦，我飛啦。咁你設置裏邊咧，其實就有好多嘢設置嘅。咁我唔會好細緻講，因為咧，如果唔係咧，講幾日幾夜都講唔晒㗎。係啦，即係最主要基礎嘢你用到就好㗎啦。咁裏邊咧，只不過係話會有指紋支付啦，大家最害怕嘅指紋支付啦。咁啊，然後跟住就密碼支付啦，即係睇簿仔啊，睇簿仔啊。咁就呢個自動扣款啦，即係意思即係話可唔可以每次嗰啲我買啲零食100蚊樓下零食，唔好成日要我入密碼，好煩嘅，係咪？咁你可以撳自動扣款咯。咁嗰個可以校咧唔同嘅限額度啊。譬如話500蚊樓下定100蚊樓下，你自己去衡量咯，係咯，咁樣咯。咁嗰啲繳費啲我唔講啦，轉數快嗰啲咧我又唔講住啦，因為轉數快比較複雜啲嘅佢，即係你識用就識用，唔識用咧我講半天你都暈陀陀嘅。有佢啦，忘記。唔係後尾上我堂慢慢講到你明為止 ，OK， 係啦。知道就得㗎啦。咁另外付款次序咧就係咩意思咧？就係話。之前咪話講咗話可以加個信用卡係咪？咁我加2張信用卡得唔得？得㗎嘛。加5張信用卡得唔得？都得㗎嘛。咁又係咪仲有充值嘅錢啊？咁呢度其實就排話究竟邊樣嘢俾先嘅，即係俾信用卡先。如果信用卡唔得，就俾我嘅儲值，即係俾我嘅增值嘅數。再唔得咧，就俾我嗰個活期嗰個數，即係會可以咁樣排嘅，得唔得？係啦。講下啲概念俾大家聽下先嘅啫呢度得好啦。我見到咧有嗰個海報裏邊講話有匯款呢樣嘢嘅，匯款都講下啦嚇。好啦，匯款喺邊度 ？OK， 好講下先啊。有冇留意咧個匯款喺個版面度咧？係啦。係咪個數？有。差唔多呢個概念啦。係啊，等先啊。等先啊。係啦。嗱，呢度有一個匯款嘅。冇錯。係啦，講下啫，唔係真係匯款啊。OK。都唔得匯啫。匯得㗎，講下先。嗱，其實咧，而家嚟講咧，以前咧，你哋要轉錢啊，係咪要去啲鋪仔度嗰啲找換店度轉嘅？咁又麻煩啦，要攞現金啦，又或者係要攞好多資料去啦，係咪？個牌價又唔好啦，即係個兌換嗰啲又要手續費啦，好多嘢啦。其實佢呢度咧，其實就係方便你咧，係將啲錢咧就轉上去香港，轉上去內地嘅。咁方便。係啦，咁點解會有呢個印尼同埋菲律賓咧？點解啊？因為咧原來咧啲姐姐匯錢翻去老家咧家鄉啊，其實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匯嘅，係咪啊？佢哋係咪都有身份證啊？不過唔係3粒星啫嘛，佢哋都有身份證啊，佢哋都可以申請香港支付寶，佢哋都可以匯款嘅，得唔得？即係只要佢擺齊晒啲資料喺上面係可以嘅。OK。好啦，咁譬如我想揀人民幣，咁我揀人民幣啦。咁佢會話俾你聽，今日啲呢排啲個匯率喎，仔白。匯率係點嘅？好清晰嘅。82.288。係啦。咪當時候我個匯率係好價嘅，92，而家冇啊，係咪？而家86啫喎。啊，好低啊！而家低水。咁好啦，呢度咧其實佢就講俾你聽，你每一次咧只可以匯最多2萬蚊上去嘅啫。2萬蚊港紙，
咁過翻去咧就係18,000蚊到嘅啫，18,000蚊。而家冇啦，17,000幾啦，而家係嘛？係啦。咁你撳咗之後咧，其實佢就會講俾你聽，要唔要手續費咧？本身咧就每一單要俾25蚊嘅，係啦。咁但係咧佢咧就俾你每個月咧一次唔使錢，免費匯第一次免費。一個月一次。你可以匯好多次，但係一個月只可以免費一次。咁我想問下啦，我啲錢喺邊度匯過去啊？係啦，我講下先。信用卡一定。我講下先，點樣啲錢點樣聚出嚟？點樣聚出嚟？梗係咯。聚出嚟嗱，頭先我係咪講咗？我哋咪可以螞蟻搬家，每日入5000啊？可以用呢個方法。第二個方法就係你申請咗佢買銀行之後，你將你儲蓄戶口啲錢調過嚟。即係用轉數快調過嚟，所以我話轉數快係複雜嘅，所以我就唔喺呢個太詳盡講啦，係咪啊？得唔得先？我覺得呢個可以啊，咁但係我絕對唔建議大家咧，就係話你譬如話加咗張信用卡，我將信用卡啲錢調過嚟，梗係唔得啦。信用卡調錢咪即係等於你攞咗信用卡去櫃員機度撳錢一樣咁貴咯。要收手續費㗎。一樣係收手續費㗎嘛，收差處㗎嘛，係咪啊？所以就唔會用呢個方法嘅，得唔得？即係冇借錢嘅大佬。又唔係冇用。係啊。對我嚟講冇用。但急嘅時候就有用，急嘅時候係啦，急嘅時候就有用。咁你記得話你要填好晒所有嘢嗱，第一有一樣嘢。係唔可以自己轉俾自己嘅？咩叫自己轉俾自己？即係話唔可以自己香港嘅戶口轉去我內地嘅戶口，你可以轉俾你親戚。咁樣啊？係啦，因為係啦，冇錯啦。搬啲錢落去。就係啦，即係譬如話，其實咧佢係咁嘅，佢預咧譬如話，嗱而家咪有啲長者咪話咩東莞計劃啊，咪上去養老啊咁樣嘅，咁其實咧佢哋都有啲使費㗎嘛，其實你可以另一個方法匯啲錢俾佢咯。咁又或者係譬如有啲老鄉喺屋企啊，有啲老人家啊，仲喺條村度啊，你咪匯啲錢俾你啲堂兄弟啊，跟住俾佢去使錢咯。其實係咁嘅模式嘅，係啦。咁匯到邊度咧？其實佢都匯翻去佢個大陸支付寶度。你香港支付寶對應翻佢大陸支付寶，係啦，大陸支付寶就會到帳㗎啦，得唔得？咁呢個其實咧就係有少少咧，都有啲同學問我嘅，佢話如果我買咗大陸樓。我又冇通常會有內地戶口嘅，因為通常買咗大陸樓都會有匯利喎。點解？因為你做按揭啊嘛，咁嗰間銀行會開個戶口俾你供樓噶嘛，咁咪會有戶口咯。咁但係如果你嗰個戶口咧，你轉錢唔方便咧，其實你可以用呢個方法嘅，就係點咧？你將啲錢轉俾你個親戚啦，然後跟住你再叫佢咧喺呢度咧轉落去你個供樓嘅戶口，係啊，咁啊，即係轉嚟轉去啦。調轉嚟轉去啦，OK，係啦。